各位觀眾晚安，歡迎大家收睇亞洲電視武術特備節目《Sam 哥踢館》。嗱，今晚咧我帶大家嚟到呢一間咧充滿咁古色古香文化色彩嘅拳館。唔使講，我梗係介紹中國嘅武術啦。嗱，今晚咧我介紹嘅咧就係一種內家嘅功夫，亦都係一種非常流行嘅功夫——太極拳。嗱，其實太極咧，除咗係呢個拳法之外咧，仲可以運用於兵器上面嘅。咁除咗有太極劍啦、太極扇啦，仲有太極嘅刀法添。咁當呢個練習者啊練習到一個境界咧，甚至連就算係一個女士嚟講咧，都可以舞動呢個關刀添嘅。但係講到最具代表性咧，就一定係太極拳。嗱，企喺我身邊呢一位咧，就係呢個陳式太極拳嘅一位非常之資深嘅師傅啊，李文欽師傅啊，多謝晒李師傅，好多謝你接受我訪問啊！我想問你關於一啲太極拳嘅問題，因為我對太極拳咧就真係一知半解。咁啊，李師傅啊，你學習嘅係陳式嘅太極，你教亦都係陳式嘅太極係嘛？咁可唔可以介紹下陳式嘅太極係啲乜嘢，同埋同其他嘅太極拳有啲咩唔同嘅地方啊？中國嘅太極拳咧就分流派嘅。係。同埋係以姓氏做派別分流嘅。咁啊，一般我哋稱咧就傳統太極拳咧就有分五大名家：陳、楊、吳、孫、武，即係陳家太極、楊家太極、吳家太極、孫家太極、武家太極。咁其實唔止呢五家㗎，即係早啲出名，多啲人練咁解啫，流傳耐啲啫。而家睇下中國大陸咧，越嚟越多挖掘好多傳統太極拳，各種家派都有。例如近年咧港澳非常流行嘅趙土太極啦，即係第五家以外。咁講翻我陳家太極啦，咁你知道啊，太極拳咧就係叫內家拳。內家拳同我哋練外家拳嘅嗰啲拳法咧又有啲咩唔同嘅地方啊？我個人咧兩種拳我都練過。我細路仔嘅時候，年青嘅時候咧，嗰20幾年咧，我係練內家拳，練呢個廣東嘅嶺南嘅蔡李佛拳。咁到79年到而家都幾十年㗎啦，我就未停過練太極拳。咁從外家拳步入內家拳咧，呢一個過程咧，我就完全自己有晒感覺啊！因為我刻意去追求嘅，咁我就要經歷呢一條路。咁簡單講咧，兩種內外拳種嘅唔同咧，就係話太極拳或者內家拳咧，佢就係有剛有柔啦，練下裏邊整體啦。外家拳咧就比較呢個眼見嘅多啲。當然咧，練外家拳亦都係話有內有外，只不過佢個呢個對比嘅唔同嘅地方都係好大嘅。我覺得年青人咧練外家拳咧又會吸引啲，佢因為佢有動感，快啲一見到就可以學到啦。但內家拳咧，我覺得如果真正要練得好咧，必須要對於呢個文化都要有一定嘅水平，咁就會練得緊。因為佢好多理論上啲思想意識呢啲咁咧，即係話你當然放棄佢唔愛，我淨係愛啲動作，咁都可以嘅。但係即係話對比之下咧，都話內家拳咧係需要呢啲嘅多啲嘅。咁大家咧而家細心欣賞咧，李師傅示範陳式太極拳二路拳嘅拋錘。我示範嗰套拳咧就叫做拋錘。呢個係佢另一個名，係相當有名㗎啦。呢套拳咁點解咧叫做拋錘咧？就即係形容嗰套拳裏邊嘅拳法咧，佢每一個拳法，每一種拳打出嚟咧，就好似炮彈咁。當然啲炮彈唔係而家嗰啲咁厲害啦，即係我哋幾百年前滿清政府嗰陣時嗰啲咁嘅土炮大炮咁樣，咁但係都厲害，血肉之軀都唔係咁易定。咁佢係形容要練拳咧，練啲錘咧，就好似呢啲炮彈咁勁打出嚟炮，所以咧呢個太極拳裏邊嘅拋錘有名咧就咁樣。一共有幾種錘法咧，都係要即係話練到嗰種剛柔相濟，發出好大嘅好強嘅剛勁出嚟咁打人。
嗱，其實呢度拳法啊，對於師傅嚟講當然係好簡單啦。但係我喺在場睇呢，其實哇真係都幾複雜嘅。如果唔係話真係日日去練習嘅話呢，我相信都未必會記得翻每一步、每一招、每一式。嗱，大家睇下佢嘅動作呢，雖然好似係好慢啊，咁但係其實呢係蘊含住一啲陰勁，一啲好陰柔嘅剛勁。嗱，雖然練習太極拳嗰陣時嘅動作係比較慢，咁但係其實如果你練得熟嘅話，有時喺一個實戰嘅環境呢，都可以應用出嚟嘅喎。嗱，特別係呢個埋身嘅前鬥啊，因為佢突然間爆發嗰股陰勁呢，其實個破壞力好驚人嘅。咁陣間第2 part 裏面呢，我都會親身同阿師傅示範啊。咁我真係親身感受到太極拳嗰種剛猛啊，同埋一啲陰柔嘅勁度呢，係互相配合。我師傅喺晒呢套太極拳嗰陣時咧，其實係個呼吸都好重要嘅。你見到佢呼吸並唔急促啊，我相信咧佢嘅腎上腺咧都唔會話急升嘅。嗱，雖然一連串嘅慢動作之後咧，突然間會有幾下咧就會係比較快啲同埋勁啲嘅動作。咁呢個咧就係模擬當你同呢個對手啊發生嘅糾纏嗰陣時咧，當把握到機會嗰陣時咧，就會利用呢個陰柔嘅勁度咧，就爆發一啲好強勁嘅爆炸力，咁然後將對手可以制服，或者甚至將佢打低啦，或者將佢揈開。嗱，所以太極拳咧，其實係一種非常之對身體有健康嘅一種武術嚟嘅，因為佢亦極需要配合一個好有條理、好有節奏嘅呼吸。嗱，無論係慢動作嗰陣時啦、運勁嗰陣時啦、攻擊嗰陣時啦、防守嗰陣時啦，或者將對方出拳個勁度去瓦解嗰陣時咧，其實都要你一個好有調節性嘅呼吸咧去配合嘅。諗起我以前對太極拳唔係好了解嗰陣時咧，我以為太極拳咧就好慢啦、好悶啦。咁但係其實睇到今次師傅晒呢套拳之後咧，我對太極拳嗰個感覺啊，係完全係有一個新嘅觀點啊！各位觀眾，喺之前咁多集嘅聲歌聲嚟，我都同大家分享一啲做人同埋做事應有嘅道理。其實我哋做事成功與否，的確要睇我哋夠唔夠努力嘅喎。但係我哋做人成唔成功，除咗要睇我哋先天嘅性格、後天嘅際遇，好多時候真係要睇我哋對每一件事嘅睇法啦、觀點啦，同埋思考模式嘅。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中意完美嘅，我哋都不斷去追求一啲圓滿嘅事、圓滿嘅事業啦、圓滿嘅人生，樣嘢我哋都希望係完美嘅。但係事實上，我哋知道圓滿嘅事情係唔會成日都會發生。其實不圓滿嘅人生先至係圓滿嘅人生。點解我咁講？月亮有時會圓，有時會缺，但我哋可唔可以話月亮係圓滿嘅咧？咁如果有一個陌生男子喺後面捉住你頭髮，咁就點對付佢咧？睇我咯喎，嚟啊！當你感覺到有人捉住你頭髮咧，唔使驚喎，捉住佢，第一時間擰翻轉面，放。
我諗佢中咗醫腳之後咧，以後都唔敢扯人哋頭髮啦啩。嗱，其實咧唔止泰拳咧係有呢個批踭嘅技巧喎，原來太極拳咧都好多撞踭嘅技巧喎，佢哋俗稱叫做爪法。咁我而家咧問下李師傅示範下太極嘅踭撞技巧先。李師傅可唔可以示範下究竟太極嗰個爪啊，究竟點樣運用咧？好啊，好啊，即係略為講講啦。好啊，即係其實咧，我相信咧，每家功夫都有佢自己嘅各種拳法、爪法或者腿法、腳法。嗱，咁啊太極拳咧都有各種爪法嘅。咁我哋即係話喺個拳套裏邊啊，或者啲散手嘅動作裏邊咧，都會有教啲學生解釋佢嘅爪法。咁我哋太極拳用嘅爪法咧，通常咧即係話爪一個就用呢個平面嘅，平面呢度爪。呢啲咧就正面迎擊嘅敵人，佢叫做迎門爪啊，即係話佢正面喺呢度，都係兩個手糾住打唔到，呢個就係迎門爪。咁佢就唔會打傷佢嘅，呢個咁闊面啊，係嘛？拗連爪都係由下打向上。由於佢要入佢呢啲位，所以咧佢兩隻手攞得開佢，就呢個埋身嘅呢種啦。如果佢俾人哋推過呢邊，佢回翻嚟咧，呢種係穿心爪。佢呢種打上去咧，都係穿心爪，佢打佢下顎。咁咧就有各種爪法，就順聯、拗聯啊、穿心啊，呢啲咧都係比較常出名嘅。咁太極拳有個貫徹咧，就係話佢好少先動手先喐手嘅，都係等接咗先帶埋花經嘅。咁嘅動作咧佢去做嘅，咁樣學法制人。咁李師傅，我想問下咧，其實如果太極拳咧攻擊人嗰陣時咧，係用呢個單手法勁啦，定係呢個雙手法勁嘅咧？可唔可以介紹下？一般你睇到單手法勁嘅動作咧，其實佢都係做緊雙手法勁，或者叫做全身法勁嘅動作，因為佢要調動全身嘅力量集中喺一點去做佢嘅攻擊動作。咁但係當然佢唔會俾人睇，或者唔會話俾人聽，只係教個學生練嘅時候會有呢個解釋啦。我做一個俾大家睇下，譬如頭先我哋講緊嗰個踭咧，穿心爪佢咁打，如果單手咧會影響你嘅重心嘅。但係加多隻手落去咧，幾種方法，你一個合勁咁，咁呢個踭咧打得好靚嘅呢種嘢。咁呢個點？呢個同佢對拉開佢，咁有一種爆炸嘅對向走咧，佢人又穩。出佢嘅力咧又實淨，個殺傷力大好多。但係如果冇收埋呢隻手咧，佢會扯你嗰種。所以咧，佢嘅練法咧，佢都要咁。但點樣練到呢隻後手唔需要動作俾人睇到？你其實有做，呢啲係個個都可以練到。一個過程咁樣。咁有陣時啲動作咧，你睇落去咧，好似係兩隻手相反，但係佢做緊同一樣嘢㗎。係右手逆轉呢個逆行嘅手，逆轉嘅手，佢係向嗰邊去個力去。呢個順手都係向嗰邊嚟嘅，所以睇落兩個手好似相反唔同，但係一比力咧，你就同一個方向走出嚟，個人就飛咗出嚟。如果我哋攞到呢個手，佢志在佢埋嚟，反住佢關節咁埋嚟。要佢向外走嘅咧，就係後邊隻手幫埋前隻手嗰啲，咁你感覺咧就飛出去㗎啦。如果一送你走咧，你就走去㗎啦，你企唔住嘅。原來我今日先知道啊，太極拳咧並唔係想象中咁慢嘅，可以慢亦都可以快，而且殺傷力同埋呢個攻擊力咧一啲都唔細嘅。大家有興趣試下咧。格鬥心理學咧呢一集咧就係最後一集啦。Sam 你真係坦白俾我聽啦，係啦，學武術、學功夫、學拳，會令到個人真係好容易就用拳頭解決事情嘅嚇。咁我覺得咧就呢樣反而係相反啊，就係你學咗拳咧，你平時咁有機會喺一個正常練習嘅情況宣泄咗你呢一種嘅或者攻擊性啦，或者你呢一種咁嘅體力嘅話，其實我覺得反而會令到你咧遇到其他問題咧就唔會咁輕易用暴力解決問題。點解咧？點解啊？呢樣咧其實嗱，暴唔暴力本身咧其實視乎嗰個人本身個性格啦，係咪好衝動啦？又或者睇下佢嗰個究竟嗰個自制能力夠唔夠啊？嗱，其實自制能力即係或者個定力啦。有啲人你少少即係講兩句，佢都話要打你嘅，即係一個好火爆性格。我相信呢啲咁嘅人咧，佢學唔學武術咧，都會用暴力去解決問題。但係你相反，如果你係
用武術去訓練，或者用武術嘅格鬥比賽嘅方式，令到你可以喺呢一方面宣泄到你對人嘅人際關係產生嘅一啲負面嘅因素啊，譬如一啲妒忌啊、怨恨啊，或者一啲憤怒啊、仇恨咁樣咧，我相信反而會慢慢令到你升華咗自己，反而令到你自己咧會嘗試用其他方法去解決嗰個問題。我成日睇好多啲武俠小説啊，或者啲功夫嘅片咧，咁去到最犀利嗰個師傅咧，通常都係唔出手嘅。武術咧，學完武術之後咧，其實係個道嘅問題，點樣學做人。咁我想問下啦，透過格鬥呢個運動去學習，一個人其實到到最終係學到得到啲乜嘢嘢咧？去到最拉尾，你就應該係得到一種叫做我可以話一種實現自我嘅一種情況。其實我覺得嗱我好中意用呢個格鬥訓練同呢個即係心理學咧，係其實係有少少可以有關係嘅地方咧。其實就係我哋喺個格鬥訓練得到嘅嘢咧，正正是我哋心理上面需要嘅嘢。你話得到個道咧，就係我哋最終目的，我哋習武或者我哋去練拳。我本人嚟講，我哋唔係一定係要學到一啲武功嘅，因為其實你喺個現實社會，你未必有機會去用噶嘛。你冇咁多機會俾你做大俠去行俠仗義噶嘛。亦都而家打仗唔需要用拳頭交啦，係咪？亦都有法例啦。其實基本上呢啲咁嘅訓練咧，唔係俾你去用喺嗰個實際嘅行為應用出嚟嘅。相反就係你訓練過程，你話得嘅道啦。道嘅咧就係包括其實我個人睇法就係你對你自己嗰個了解。嗱，好多種武術有好多人都會問邊一種武術係最好最勁？呢一種武術係即係最打得？嗱，其實呢個問題永遠唔會有一個答案嘅，因為其實每一種武術嘅訓練咧都有佢嘅獨特性啦，有佢個目的嘅。譬如好似泰拳訓練咁樣，泰拳咧個訓練模式係一個單對單嘅搏擊格鬥比賽，所以佢個訓練係針對呢樣嘢。咁你話合氣道咁樣，合氣道本身咧就係設計咧就係即係一個被動性嘅武術嚟嘅，就係for你一個打好多個人，但係嗰啲人咧係未必係識武功嘅，即係你譬如一個遇到10個飲醉酒嘅人去攻擊你，嗱，遇到我哋咁嘅流民係啦。咁你話譬如跆拳道咧，佢就係一個好靈活嘅踢腿嘅技巧嘅訓練啦，同埋都係快狠準。咁亦都好適合一啲女仔啊、小朋友去訓練嘅，因為佢哋嗰個制度咧係好有考帶制度咧，其實好好喎，俾啲細路仔佢可以慢慢由白帶啊有個目標啊、黃帶啊，咁跟住慢慢上到黑帶啊。其實呢個係一個目標性，所以亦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咁你又更加而家好流行嘅詠春啊、國術咁樣，其實佢哋無論喺個智慧性啊、修練性啊、修練你個心態方面咧，即係有時令到即係。或者就算練紮馬，你都可能要練好耐嘅。咁對於你嗰個人嗰個耐性啊，對於你嗰個人嗰個冷靜啊，嗰個訓練咧都係好好。所以我記得所有嘅武術都係好嘅，就視乎修練嗰個人本身啦。咁但係我覺得最終嘅目的，如果你要問我係得到啲咩咧，就係得到自己啦。點解咧？其實好多時候你發覺我哋之前講好多人有問題啊。宅男又好，電車男又好，情緒病、精神病或者任何唔開心，你需要到要傷害人、傷害自己，喺網上攻擊人，所有人嚟講喺嗰刻咧，其實你自己輸嘅係你自己，唔係俾你攻擊嗰啲人。其實當你用呢啲方法去攻擊人嗰時咧，輸咗就係你自己，因為嗰一剎那你係唔中意你自己嘅，你都唔 care 你自己人哋點睇你，你係放棄咗你自己嘅。咁所以喺個武術訓練嚟講咧，其實最緊要咧就係你點樣去有幾個步驟嘅。咁第一就係你揾翻你自己先。咁我之前嗰幾集都有提過，其實喺任何一個武術訓練或者喺你嘅工作裏面咧，其實最重要就係你重新去認識翻你自己，究竟你係一個咩人？即係 Who are you？咁你係一個咩性格嘅咧？你有咩弱點？你有啲咩優點？其實你個性格有冇缺陷咧？其實就希望喺一個咁嘅訓練裏面咧，你第一去揾到自己先啦。好啦，咁知道咗自己之後咧，可能係唔好嘅，當然係未必係好嘅。原來你自己好多缺點嘅，咁又好懶惰嘅，做人又冇規律性啊，好被動嘅，唔主動嘅，或者好衝動嘅，做嘢冇計劃嘅，即係好多好負面嘅嘢。咁如果你喺個武術訓練裏面，你係得到進步嘅。你可以超越到你自己嘅，咁你跟住咧，你就會喜歡翻你自己啦。原來我喺個咁艱苦嘅武術訓練，任何一種武術訓練我都可以成功嘅喎。咁其實代表我其他嘢都可以嘅啫，係咪？譬如人際關係啊，我工作我一樣係可能係有希望可以成功。咁呢個咧，你就開始中意翻你自己。咁中意咗你自己之後啦，咁你再去喺個武術上面進步啦。當然我唔鼓勵你
冇堅持啦。任何一個武術都要堅持嘅，都要有個目標。你目標你玩柔道好，空手道，你嘅目標就係要黑帶幾多段，咁呢個就係你目標。我目標係教練，咁呢個就係目標啦。咁如果你再向高層次嘅目標去進發咧，咁你就會去重建咗你自己啦，跟住就 rebuild 你自己啦。開頭揾翻你自己，跟住中意你自己，跟住就重建你自己，重建你嘅自我形象。無論你喺個技巧方面，哇！原來我而家以前白帶喎，而家我變咗黑帶，或者我不斷去格鬥比賽攞冠軍做拳王，係咪？我話代表即係香港亞運參加空手道比賽，咁呢啲咁嘅成就咧，就會慢慢咧令到你嘅自我形象提升，提升你自我形象啊，一定係有收穫嘅。喺你嗰個技巧方面啊，你個外形啊、身形方面啊，你個人個性格方面都會係不斷進步嘅，不斷越嚟越 sharp 嘅。咁最拉尾啦，如果你繼續去進步，即係想做掌門人，或者去到一個得道或者一個宗師嘅一個階段，或者個總教練，乜嘢都好啦，冇所謂。但係咧，你就已經去到一個實現自我，即係我終於得到啦，我做得到，呢個就係一個 self-actualization。咁其實心理學裏面咧都有講過，人係有唔同層次嘅滿足嘅，我哋需要得到唔同層次嘅滿足㗎。如果唔係咧，我哋唔會開心嘅。我哋人最基本層次即係要有食啦，即係個生理上面嘅需要啦，係咪先？一定要有得食先，跟住有一個安全嘅感覺啊，有間屋遮頭。咁但係對動物嚟講或者昆蟲嚟講咧就夠㗎啦，係咪？昆蟲咧唔會有情緒病，唔會自殺嘅，係咪？佢哋好有得食就 O K 㗎啦，係咪？好基層嘅。咁但係我哋人咧就除咗話有得食、有得瞓、有間屋之外咧，又要追求其他啲嘢，咁自尊感咁一種被尊重嘅感覺啊，跟住再去嗰層次有一個成就感啊，咁然後去到最拉尾即係最高點啦，一個點你係真係實現到你自己啦，去到嗰刻咧你係真係最中意你自己啦 ，I am who I am， 即係我就係我啦，咁其實。講就容易啦，真係唔係話好多人可以做到咯。咁但係我哋係一定要有一個目標，希望去到呢一點，就係實現自我或者自我實現。同阿 Sam 你做咗咁多集格鬥心理學咧，學到幾樣嘢。第一就認識自己，跟住揾到自己啱自己條路，跟住提升自己啱唔啱咧？冇錯啦，就係同練功一樣，追求一個最高層次啊！咁我喺度祝大家咧就武功突飛猛進，身體健康，但係最緊要心理健康。